我自從咧喺上年度買咗一套房之後啦，即係我會覺得其實有時候咧喺香港樓價高、物價高，有時候真係未必真係有咁多餘嘅錢，同埋可能要唔知儲幾耐嘅錢，或者係你除非你有一個非常之富裕嘅家庭，屋企人幫你俾埋首期，或者你要死慳死抵咁樣，你先可以儲到個首期。咁但係問題就係翻嚟珠海呢度，其實你有好多嘅選擇。咁當然啦，你要揾一啲真係信譽好嘅一啲可能發展商啊，或者係一啲屋苑個配套，真係要係高入住率高。咁起碼變相即係我哋如果真係要兩地生活嘅話咧，咁先至唔成問題啊嘛，係咪？咁但係我覺得即係未來嘅發展，珠海係一個非常之有潛力升值嘅一個城市。畢竟佢喺大灣區嘅政策扶持下，佢又鄰近呢個澳門啦，係咪？咁再加上越嚟越多即係嗰啲通道開通，珠海已經係必經嘅一個地點，同埋港人翻嚟都係好方便，好方便。咁所以變相我覺得後生嘅一班上嚟珠海去置業，去實現一個即係成為業主嘅一個夢想，即係唔係一件難事咯。咁再加上可能我年紀大咗啦，佢想揾一個退休嘅空間，好舒服、好幽靜。咁其實珠海都係一個非常非常之好嘅選擇。佢同中山只係隔咗一條馬路㗎咋。咁但係兩個好唔同嘅城市，同埋個感覺都係非常之不一樣。所以其實有機會多啲上嚟去玩下睇下，咁你就會發掘到你嘅 dream house 啦。